Well, there's such a sense of excitement in Hong Kong because ranking event snooker has returned to this incredible city for the first time in 35 years. The World Grand Prix is going to see 6 scintillating days of snooker. We've got 8 world champions. Such an excitement here in this city. I've been covering snooker for 18 years and I've never done an event here. The Kai Tak Arena has only just opened. It really is going to be a brilliant week. It's a privilege to be in Hong Kong. Okay, let's go. Hello， 大家好啊！闊別咗35年嘅香港第一個排名賽咧，就由 Rob Walker 嘅美言之下咧就展開咗啦嚇。正如我前幾集都講過啦，咁香港係會用1級嘅禮遇咧就款待呢個比賽啦。咁第一日咧，直頭有啲 F1 澳洲站嘅 feel 啊，咁啊喺維港遊船河啦，大部分嘅球員都有出席㗎啦。咁從片段睇咧，佢哋都係非常之開心、非常之雀躍、非常之期待呢個比賽嘅。咁啊，與此同時咧，球手就去咗遊船河啦，咁啊一班外國嘅球證就去咗山頂遊覽嘅。嗱，咁我都唔執輸啊，我約嗰2位美女裁判同埋阿細豪哥咧就午飯嘅。咁雖然香港嘅寵兒奧蘇利雲就退賽啦，咁但係正如我哋頭先片頭啊 Rob Walker 講啦，仍然係有8個世界冠軍在位嘅嚇。咁亦都我上一集都提過啦，世界排名26嘅球手咧有24個喺度啦。咁雖然奧蘇利雲退出咗咧，就 Hussein Vafaei 可以加入翻啦。咁呢個數字亦都係冇變嘅。咁亦都意味着咧，今年嚟緊世錦賽嘅16個種子咧，有14個參與呢個比賽嘅噃。嗱，咁拍片呢一刻咧就係賽事嘅第3日啦。咁而家咧就係直播緊希堅斯對 Karen Wilson 嘅。咁而家暫時嘅比數係 Karen Wilson 領先緊2-1啦。咁當然頭2日32強嘅比賽最大焦點咧就係頭一晚嘅逐客令啦。咁亦都好多觀眾啦，當晚咧就由12點到1點咧，好多觀眾 PM 我啦，甚至 send 埋好多片俾我啦，想我談及下呢件事件啦。咁我就唔想影響我做呢條片嘅心情住啦。咁我呢件事咧，我就留翻節目尾先至講啦。咁我哋講翻第一日嘅賽事啦。咁第一日嘅比賽亮點咧，就係好多香港人愛戴嘅威廉斯啦，就第一日輸咗俾冰咸啦。咁就梅飛咧就過關啊！梅飛咧就過關之餘咧，佢係備受外國嘅傳媒嘅讚頌啊！就係一個非常之誠實嘅表現啦，就有一球波咧，佢自己手指掂到個紅波啦，佢係自動舉報嗌 foul 嘅。咁就一場咁緊湊嘅比賽咧，可以咁誠實咧 ，Eurosport 嘅評述員咧 Dominic Dale 咧都係對佢激切嘅讚賞嘅。咁佢嘅對手就好唔好彩啦，就我上次提及過咧，好可惜嚟唔到，但係終於嚟到嘅 Ben Woollaston 啦，咁啊第一圈就出局啦。咁冇咗奧蘇利雲咧，香港最受歡迎嘅卓林普咧，咁第一日都輕鬆過關㗎。咁仲有香港越嚟越多 fans 嘅 Karen Wilson 加蘭韋爾遜啦，咁亦都喺加菲前輩嘅神預測之下咧，咁啊事故發生之後咧，會唔會醒覺過來咧？咁就終於咧事故發生之後咧，就連贏2局咧，亦都過關嘅。咁為呢個比賽咧，仲帶嚟有好多大家受歡迎嘅球手啦。咁今次嘅比賽我亦都非常多謝 Now TV 嘅，因為咧佢係2張台一齊咧就全程直播整個賽事啦。咁可能有啲觀眾會覺得多一場直播啫，咁多個評述員啊，好簡單嘅事啊。咁但係其實咧多一張台嘅直播咧，要動用嘅資源咧，亦都係非常之多㗎。咁而且今次嘅賽事咧，真係每日咧就由1點咧打到第二嘅1點啦。咁啊，大師兄阿連 Sir 咧就真係連續12個鐘嘅眼光光對住個 mon 啦，咁真係好辛苦嘅。家輝兄亦都係滿場奔走啦，除咗評述之外啦，有空餘嘅時間就四出接受訪問啦。咁唯一一個好處咧，就可以帶住個靚女啦，就拍下拖下咁樣去訪問啦，都冇咁枯燥啊。咁其實咧就真係要多謝大師兄同埋阿連 Sir 咧，就真係每日超過12個鐘咧就辛苦晒。咁所以咧就我今次嘅節目咧，我就唔會播片嘅。嗱，唔係驚中版權啊，因為我一直咧
中唔中版權咧，唔係我要關注嘅地方嘅，即係我一早已經講咗咧，我做呢個頻道咧，我只係為咗推廣桌球啦。咁當然自私嚟講咧，我係一個自娛嘅，因為我而家嘅生活咧就淨係得桌球嘅啫。咁當然仲係足球啊，咁啊主要都係桌球啦。咁你可以睇下我近12條片咧，自從第16集中咗版權咧，大家可以睇下每一集嘅左下角咧，咁有個 S 字啦，咁啊紅色嗰度咧就係中咗版權㗎啦。咁啊跟住咧，所有白色嘅加一個斜洞咧，即係話係未通過版權嘅。咁即係話我由1000感謝祭開始申請咗盈利咧，我到而家咧都係零收入㗎呢個頻道啊。咁但係唔緊要啊，因為我係最主要係做好呢個節目。咁我真心咧呢個節目咧就純為香港嘅桌球迷而設嘅，就完全係唔係為咗錢㗎嚇。咁我都有感而發，我今朝去買今晚嘅宵夜，因為今晚有歐霸睇啊。咁我都特登去呢間小食店買嘅，就向阿大師兄致敬嘅噃。咁因為咧就算我網上我揾到任何一條 link 咧，所有嘅片段咧其實都係 Now 嘅製作啦。咁所以我為咗尊重 Now 咧，我係唔播片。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咧，就喺 Now 嘅 On Demand 可以睇翻晒所有嘅比賽啦。咁呢次嘅安排真係相當之好嘅。4強咧同埋決賽咧就喺 ViuTV 99台、96台都有得播嘅。咁大家可以查下個 schedule 啦噃。咁啊到第2日嘅比賽啦，之前咧都好多觀眾咧 PM 我啦，就話俾我聽下佢坐邊個位、第幾行啊，到時可唔可以打個招呼啊？你做邊場啊？咁其實可能佢冇睇我第一集嘅精華版啦。咁其實我已經係辭咗職㗎啦嚇，我已經唔係香港桌球總會嘅成員啦。咁但係你又吹我唔脹喎，今次又有工作喎嚇。今次我嘅工作咧就係一個外賣仔。咁啊第一日咧就同3位中國嘅裁判閒談啦。咁原來佢哋咧都對香港嘅港式奶茶情有獨鍾㗎。咁我亦都會發揮我哋香港人嘅好客之道啦。咁我就喺第2日咧，我就買啲港式奶茶啊、蛋撻啊，就去裁判室就探訪佢哋嘅。咁亦都好高興啦，就見到我嘅英雄啊，見到個 hero 啦 ，Mr. Leo Scullion 啦，斯古利安先生啦。咁我第一次認識阿 Leo 咧，佢係非常之風趣嘅人嚟嘅。咁我一直都係好欣賞佢，雖然咧佢已經係今年係66歲啊。咁但係你睇佢嘅執法咧，佢嗰個步韻咧，仲係非常之年輕嘅步韻嚟嘅。大家可以多啲留意下斯古利安先生嘅執法啦。咁雖然佢個樣咧就係比較像得任性啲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我覺得佢嘅步韻咧就一啲老態都冇嘅。咁啊反應好快㗎，好風趣、好幽默嘅一位老人家啦。咁啊當然作為一個外賣仔咧，個外形咧就要有啲設計啦。咁我嗰日咧着得比較輕便啦。咁同埋咧，我係比2022年咧就肥咗少少啦，好少嘅啫，其實肥咗40磅啫嘛。咁啊，Tatiana係唔認得我嘅。咁我當我提佢咧，我係 Stanley 啊，咁佢就都好 surprise 啦，即係變咗一個肥佬啊。因為嗰陣時2022年咧，我係甲狀腺導致我係暴瘦咗40磅。最終係50磅啊！咁嗰個情況咧就暴瘦咗40磅，咁所以其實我兩張相 compare 埋咧，即係我都差唔多認唔到自己，好難怪。旁邊嘅 Terry Caminari 咧，咁又聽到我自我介紹，我叫 Stanley 啦，咁佢亦都好友善啦，就稱呼我個名咧就 say hello 嘅，咁一個非常之友善嘅 referee， 我都係第一次認識佢嘅。咁所以第2日嘅比賽嘅下午場咧，我係全部都錯過咗啦，就包括我聽講羅拔臣零封對手4-0係發揮得好好嘅，咁我都會按點樣睇翻嘅喎。咁就嗰日喺比賽現場，我都想揾下利素和斯基睇下可唔可以聚下舊啦。咁但係咧非常之唔好嘅消息就佢係因為私人理由退賽啊。咁啊非常之可惜咧，因為拍片當刻咧本有一場大戰咧就係蔡林普對利素和斯基啦，咁因為利素和斯基退出咧，所以蔡林普就自動晉級8強啊。咁當然咁精彩嘅電視直播咧，我夜晚又當然唔會錯過啦。咁丁俊暉咧就輸咗俾徐思啦，咁亦都係黑住面說 goodbye 嘅。
咁我覺得咧就近期咧，都唔係近期啦，近年嘅丁俊暉咧，我覺得佢好唔 enjoy 嘅比賽啊，因為每次都係帶住一個非常之鼓埋泡腮嘅面口啦。咁我唔知佢心理出現咗咩問題啦。咁我記得幾年前咧，奧蘇利雲喺 Eurosport 嘅直播主持期間咧，都提議過丁俊暉咧就應該揾一個運動心理學家去輔導嘅。咁反觀咧，好多中國嘅小將咧，例如施佳輝啦，咁尋晚佢都係一個非常之好表現嘅情況之下咧，就輸咗俾賀新嘅。咁佢都仍然係笑住同賀新握手啦。咁我呢個係真係非常之欣賞施佳輝。咁而且喺第四局咧，亦都係領先之下咧，就俾賀新咧可以追到一個重置黑球啦，仲得入埋啦。咁佢仍然可以笑住同賀新握手啦，我覺得呢個年青人咧就真係要值得讚賞嘅。咁仲爆少少施佳輝嘅鮮為人知嘅內幕啦。其實施佳輝少年嘅時間咧，脾氣都好大嘅。咁我記得我有位中國嘅同事咧，男仔嚟嘅，做完喺佢一場嘅國內嘅比賽咧，佢輸咗波之後咧，咁就好猛力咁同呢位裁判握手啊，握到佢嘅手差唔多係骨都裂埋咁滯嘅。但係而家咧就短短幾年咧就進軍喺職業之後，個人成熟咗好多啦，非常之有禮貌啦。大家亦都睇到佢輸咗波之後嘅禮儀啦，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欣賞嘅。咁佢亦都可以喺一個自己非常危險嘅處境之下咧，對方打到個靚波或者 set 咗個好嘅士碌架咧，佢都仲會拍台嘅。咁我覺得係我非常之欣賞呢個年青人嘅。咁而家拍片嘅第3日啦，咁我亦都喺網上收到今日嘅賽程表啦。咁亦都我個老友啊陳家駒今朝都同佢 WhatsApp 過啦。咁其實今日11點咧，佢就基本上就行緊去 venue 啦。但係我之後咧，我下載咗個賽程表咧，我睇佢嘅今日嘅 schedule 咧，佢係最後一節先至係做一個 score marker。咁即係話佢要由今日嘅11點幾係等到今晚嘅最後唔知開幾點嘅情況之下咧，先至有工作嘅。咁所以我哋今次特別係香港裁判嘅工作安排咧，係非常之繁忙、非常之辛苦嘅。咁當然大家可能睇到今日嘅比賽咧，所有嘅主裁判咧都冇香港嘅裁判份啦。咁我希望所有我香港嘅前同事唔好有 hard feeling 啦，因為其實 World Snooker 對 ranking 比賽嘅規格咧就係非常非常之嚴嘅。咁就唔係因為我哋係香港人啊，或者我哋係中國人，唔係外國人咧，就唔俾我哋做16強啊。咁其實咧，例如里威爾斯公開賽啊、蘇格蘭公開賽啊、北愛爾蘭公開賽，嗰啲本土外國嘅裁判咧，只要你係未有個 ranking 經驗咧，其實你都係只係可以做32強嘅啫。嗰就絕對唔係大家嘅表現唔好嘅。咁反觀咧，我今次睇到我哋香港裁判嘅表現咧，舊嘅有進步，新嘅我有驚喜。咁你哋係表現得相當之好嘅，我係非常之感動，我非常之 proud of你哋啊！咁啊，仲有琴日喺裁判休息室咧，先知道原來阿朱英小姐第一日咧，因為佢做夜場嘅頭場啦，咁啊，因為有開幕典禮咧，佢6點半就要 stand by 噶啦，咁佢係冇食飯嘅，咁啊，做完嗰場波之後咧，就已經超過11點啦，咁真係非常之辛苦啊！咁呢次嘅安排咧係非常之辛苦嘅，即係本來咧我諗住Queenie 嚟香港，我會捉佢做訪問，我覺得完全我冇咁嘅打算啦，因為佢哋真係好辛苦啊！今次啱啱聽到啊，家輝前輩訪問阿朱英小姐咧，就 take 咗個 break 啊。咁啊，家輝哥好似有少少怕醜喎，係咪好靚咧？朱英小姐真係真人啊，靚過上鏡好多嘅喎。講翻今次賽事嘅最大嘅一粒花生啦，就係第一晚嘅逐客令啦。當日嘅11點幾發生啦，咁就12點到1點咧，我都起碼收到4-5個觀眾嘅私信啦。咁有啲就 send 埋片俾我啦，咁啊要想我報導呢件事啊。咁大家都知啦，大概1年前咧就因為同香港足球總會有啲意見上嘅矛盾啦，所以我辭咗職啦。咁啊其實咧好多人都以為我會趁呢個機會咧就踩多一腳噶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就以我性格咧，我絕對唔係一個落井下石嘅人。
咁亦都以我嘅節目嘅風格呢，我亦都唔會嘩眾取寵嘅。即係如果我要發表啲好激烈嘅言論啦，或者我好激烈嘅標題呢，我呢條片一定會 view 數飆升嘅。但係我覺得就唔係我個節目嘅風格啦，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呢，就一定要有人問責啦，問責要調查啦。咁喺調查結果未出之前呢，我係覺得呢，要批評呢件事呢就好唔公平嘅，對各方面都。事情出喺邊度呢？邊個要負多啲責任呢？咁而家大家都未知嘅。咁我就唔想重複個事情啦，因為咧傳媒已經鋪天蓋地啦，你要英文嘅西方傳媒嘅又有嚇，本地嘅傳媒亦都鋪天蓋地去報導啦。咁啊有啲唔關注桌球嘅朋友都知㗎啦。有關當局都作出一個非常之好嘅善後啦。咁所有持有當晚7點半嘅門票嘅觀眾啦，亦都可以換翻喺5號同6號嘅同等價格任何場次嘅門票啦。咁如果尋晚嘅比賽都打到接近1點半啦，咁大會亦都安排咗啲交通嘅服務啦，俾最後嘅觀眾啦。咁啊，亦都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咁當然咧，亦都好多觀眾係專程去睇加蘭韋爾遜嘅比賽咧。咁我知加蘭韋爾遜自從係攞咗世界冠軍之後咧，喺香港係吸納咗好多嘅 fans 嘅。咁亦都好難用換票呢個方案去補償呢百幾位觀眾嘅損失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就淨係呢百幾位觀眾可以鬧咯，可以繼續鬧咯。咁我就唔會為咗我影片嘅流量咧，我會嘩眾取寵，作一個好狠毒嘅標題啊，或者我係一個好激嘅言論喺呢個節目。咁我覺得就唔係我呢個節目嘅方針嚟嘅。咁因為咧，就我尋日嗰張入場嘅證件咧，都唔係 through 香港桌球總會攞嘅，咁都係我一個朋友啦。咁佢今次係受 WST 嘅委託咧，就嚟香港做一個 officer 嘅。我入場嘅證件啊，我都係去幫我攞，我就完全係冇經香港桌球總會嘅。咁我琴日亦都拜託咗呢位朋友咧，如果利素和斯基係可以入到決賽嘅話咧，就幫我頒一張飛嘅。咁但係就而家利素和斯基退出啦，咁我都頭先都 tag 咗佢就唔使啦。咁我就係全程 enjoy 呢個637呢個全程直播啊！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4強決賽咧就全城格蘭披治咯，因為 ViuTV 嘅免費頻道啦，同埋 Now TV 嘅630、637咧都係全程直播4強同埋決賽㗎。咁我哋咧就一齊睇波，拜拜。你煩我一早聽講過，不過諗唔到你咁煩啫。